容祖兒身穿西裝褸出席活動，見佢露前有露後，祖兒好坦白咁表示係真空上陣。都好難唔係啦，呢劑嘢咩啊？有缽仔糕嗰啲冇，乜都冇用㗎，真材實料嚟㗎喎。係喎，有幾啊？直情係梅菜蒸瘦肉嚟㗎。你係咪轉路線啊？梗唔係啦，我平時梗唔係啦，唔係啊，我自己係冇所謂嘅，即係見到衣櫃着有咩衫咁就去着㗎啦，同埋即係我都有自己嘅比較有信心嘅地方，就係我塊細衫板。係咪都好拋喎自己？好拋，好拋，從來冇諗過落空嘅。因為冇啦，都自己有型。你諗下，如果你有兩個物體喺個 deep V 嗰度，唔好睇，我唔中意。咁我真係睇場合㗎。其實咧，大家數落歷年嚟咧，我每逢 deep V 出現咧，都係啲頒獎禮啊，或者係一啲喜慶場合。咁我自己亦都覺得其實着 deep V 係要代價，因為我自己其實而家心裏邊有兩條紋，即係身上面有兩條紋身咯，係膠紙痕而成嘅，係一條好深嘅兩條斑咁樣。因為我黐膠紙，因為你黐咗份嗰陣面皮去啊，咁我又好大力，我又唔係好錫身嗰啲，即係可能有啲人錫身啲，可能係整濕或者搽啲 lotion 咁樣先搣，咁我一咁樣一嘢就除咗咯，咁就而家有兩橫嘢啊，我就咁，但係即係都值得嘅，代價值得。